今日要同大家講嘅故事係井底之蛙，係陰陰濕濕嘅井底，有隻懶洋洋嘅青蛙攤喺舊石上面，望住碗口咁大嘅天，佢仲以為自己睇晒成個世界。佢抬起頭望住井口飄過嘅一嚿雲，將細細嘅藍天當成宇宙。以前有過其他動物同佢講過呢個世界好大，但係佢唔信。有一日落暴雨，雨水倒灌入井，井裏面嘅水搏命咁升上嚟，將青蛙逼到上井口邊。佢原來嘅安樂窩直接冧檔。呢次係青蛙第一次跳出井外，望住眼前無邊無際嘅藍天同連綿不絕嘅山，成隻蛙硬晒太企喺度，連呼吸都窒住。佢心諗，原來呢個世界係闊成咁。有隻殼上掛住海草嘅老海龜慢慢爬過，同佢講起吞山嘅海嘯同高度插入雲嘅冰山。井底蛙直接呆咗喺度。日落時分，青蛙同新相識嘅海龜拍住坐喺度，佢哋準備向住地平線外嘅唔知咩嘢地方進發。佢已經唔再係以前嗰隻井底之蛙啦。